今日日經225升咗412點，即係0.59%，0.59% 嘅。但係其實佢今日嘅波幅一啲都唔細嘅，淨係喺上晝佢就建制高低位啦，單日嘅高低位用咗半個鐘頭多啲由最高最低行咗足足1200點對於日經嚟講，1200點係唔多，但係喺呢度我想講嘅就係其實佢波幅唔細。如果你睇佢單日收市，好似0.59好似好細咁，但係其實裏邊人手叻嘅或者量化設定係有一個規範嘅，都好可能係做到一啲成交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指數咧都幾適合咧攞嚟做量化交易嘅。咁量化交易之中咧，我哋首先唔講你點樣設定啲參數先啦，你揾邊一個 market 去做量化交易咧？第一重中之重最緊要咧，第一我揀咩市場咧？佢一定波幅要夠你波幅唔夠佢成日橫行咁咪 hit 唔中你嗰啲位咯。咁你個成交市場又要密喎。你嗰個 market 夠唔夠人成交先？即係個 party 裏邊多唔多人喺度玩先？呢個我都講佢目前呢一段時間啦，肯定係好充足嘅。即係話，如果我設定咗好一啲參數，量化交易講你用咩工具設定咩參數啫嘛，最簡單就係咁樣講啦。如果設定咗一啲參數，但係個 party 冇人嘅喎，咁你咪會滑價咯。你冇對手同你成交啊嘛。即係可能有啲人試過買啲窩輪牛熊證啦，佢淨係即係可能啲好新手先會犯嘅錯嘅。個市喐喎，但係擘價好大嘅，好闊嘅。個 bid ask 原來差咁遠嘅，一入一出就個市唔喐都會蝕嘅。即係有啲咁樣嘅滑價嘅機會，就千祈唔可以有啦。如果係咁樣，就一定唔可以攞嚟做量化交易㗎啦，因為佢係瞬間佢就成交㗎啦。講緊嗰秒定係嗰毫秒咁你設定咗一個參數，佢就會自動咁成交嘅唔受情緒干預，就咁自動就成交㗎。咁如果個波幅唔夠，講翻個市場，如果個波幅唔夠嘅，我設定咗個買賣嘅條件落去，咁成個禮拜都冇一張冇兩張嘅交易，唔好講佢你係賺錢定蝕錢先啦。咁你開着嗰部電腦開着嗰部電腦都嘥電啦，係咪啊？即係咁樣講又誇張啲嘅，電又用唔到你好多嘅。咁於是你會點啊？你可能會將你嗰個設定去修改啊？咦，個波幅咁窄，我會將個參數咧，即係成交嗰個要求越改就越低，好窄嘅波幅我都成交到。可能喺一段時間裏邊，你會覺得，咦，喺呢個長方形走勢入邊做到啲成交，我食到啲微浪喎，咁樣。都有啲小利，好似幾好慢慢累積咪會run 得大咯咁你就其實你改變咗個初心㗎啦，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有心水預測個市場有一段時間橫行嘅我都會咁做如果我預測一個市場佢橫行，我都會將個參數去將佢要求原本咁高我先賣，咁低我先至買嘅。將佢收窄啲咁你咪做到成交，或者中間可以食到啲微浪，會獲利咯。講累積嘅，如果講量化交易係講累積嘅，唔係講一次過嘅。所以個參數係好緊要嘅。呢個程式只要輕輕喐少少啫，叮咁多十分輕微咁出嚟嘅結果係可以係好唔一樣嘅。即係可以
變化可以好多嘅。即使話你原本用之前諗得你覺得最好嗰個參數輕輕改少少，你改咗啦跟住佢可以變得再好啲唔定或者平平無奇都唔定，冇乜點樣賺錢，或者本來之前嗰個係會賺錢嘅，改咗少少會變咗蝕錢嘅可以係爭好遠嘅。所以我自己選擇嘅市場，第一樣嘢要波幅夠，成交夠呢兩樣係最基礎嘅。波幅夠係你設定嘅參數，你會謹慎好多，小心好多。成交夠嘅就係話一觸發嘅時候就有人會，你就會揾到對手㗎啦咁呢兩樣嘢，日經225佢個成交係日頭假如係6蚊，夜晚都係有4蚊嘅。呢個我喺之前嘅片都經已講過㗎啦。做程式交易一個先決條件，真係如果你打算開始而家頭先我講點樣揀個市場啦，我自己嘅認為嚟嘅啫但係如果你真係起手做程式交易嗰個先決條件呢，你係要個倉底要夠話聽到倉底夠，我咪唔玩得，好恐怖，要好多錢咯因為期貨呢本身佢係有10到15個倍槓桿，10到15倍嘅槓桿㗎啦即是話你擺10蚊落去，其實你喐緊100蚊嘅嘢，或者150蚊嘅嘢你係揸住咗咁多嘢嘅只係10蚊啫喎。有時候都會好多機會，有機會會坐貨嘅。如果唔使坐貨嗰啲，我哋叫口口都中啦呢個我都無法想像點樣可以口口都中嘅呢個機會我首先講我自己覺得我用緊嘅程式交易唔係咁樣嘅都有好多機會錯過2、3張坐緊貨，明明係我坐貨又好，儲貨又好啦，係咪去到第4張你就頂唔順㗎啦，要起身咯喎，冇得玩咯喎，咁你就斷定咗，之前我回測過係賺錢過，點解今次第3張、第4張或者一起手我就輸錢咁？呢個機會絕對係會有嘅，因為你回測你係回測之前嗰一堆日子嘅交易㗎嘛，係咪？但係你而家實行係後邊日子嘅交易嚟㗎喎，千祈唔可以忘記呢樣嘢所以你嘅範圍要闊啲，你起碼都要知道呢個市場係波幅夠唔夠嘅先。好多市場波幅都好夠嘅，唔係淨係日經225，但係呢個市場而家處身係一個大型上落區間啦，定係45度上定係火箭式咁樣上定係微微向下，定係插水式咁下跌，都可以用你唔同之前設定咗嘅一套一定唔得嘅設定咗嘅至少都3套應對未來嘅市，你自己人肉估嚟緊個市都似升嘅，咁你會用另一堆嘅工具，另一堆嘅參數你人肉預測而家佢橫行嘅，你又用呢一個模去做你預測佢可能向下嘅或者急插，你又要用第2個模㗎啦但係即係希望係累積多少少長時間會見到個 return 或者嗰個虧損係點樣，你先至真係去改咯一時三刻贏一張又改，輸一張又改，咁呢個你唔使用程式交易㗎啦，你用翻人手得㗎啦跟住落嚟睇翻，你坐咗3、4張，你倉底唔夠啦，咁你諗住起身唔玩啦，跟住睇翻原來我用翻最原始我初想用嗰套程式，
睇翻原來，如果我倉底厚，真係會贏大錢嘅喎。贏大錢呢個字我唔想用嘅，但係即係唔係想話畫大餅，但係程式交易真係有機會贏大錢同埋輸大錢都得嘅。首先都應該真係要人肉判市一下嘅。同埋你知道嗰個市場嘅波幅夠唔夠咯？咁所以我會講 NK225嘅 MC 喎，NK225嘅 MC，NK225咧有佢最標準嘅有一個叫小型嘅 NK225，而家我講緊呢一隻咧係叫微型嘅 NK225，NK225MC 有一啲券商咧佢就叫做 NK225 Micro 嘅都係同一樣嘢，總之係最細。最微小嗰一隻日經225，適合攞嚟試水溫或者試下你自己諗出嚟嗰個程式交易嗰個邏輯係啱唔啱，或者適唔適合當時嗰個市況。總括嚟講，你起手你本金要充裕啲啦，係一個大型嘅市場啦，流通量要高，波幅要夠。NK225嘅 MC 佢最大嘅特色就係佢個門檻夠低，係啦。香港你揸一張大期都係咪十幾廿萬啦一張啫嘛，係咪？而家我哋講緊防守能力係十幾20張喎，咁所以俾好足夠時間你去判斷你用緊嗰個程式係你自己覺得適唔適合啦。咁佢細到點呢？呢隻 MC 佢一張合約呢，大約個按金你都要擺低個按金先得㗎。你買緊係唔止咁多嘢㗎嘛，係嘛？佢有一個叫按金，我哋叫按金啦，其實係叫保證金嘅市場係叫做就3700蚊港幣。呢度我唔化做日元啦，呢度概念清晰啲。大約係3700蚊港幣一張嘅合約按金。每5點就50 yen，即係1點咪10 yen 啦，即係每100點就係1000 yen，咁1000 yen 即係幾多啊？1000 yen 即係50蚊，唔係1000點即係50蚊，1000點就係50蚊，唔夠1000點一張合約。就係500蚊，即是話我今日開一個倉，買又好賣又好啦，總之我個波幅賺咗個1000點，就係500蚊港元，2000點咪1000蚊咯。咦，咁聽落好似唔係好誇張喎，可以承受到呢個風險。我哋首先講你個防守能力同埋承受風險嗰個心理準備足唔足夠先。冇下下都中嘅，咁所以我覺得呢隻 NK225係絕大多數人啦都係可以負擔得到嘅，或者願意去小試牛刀嘅。好，咁我哋講倉底嗰方面啦，咦好似好易食咁喎，我都要講有啲如果唔熟悉玩槓桿嘅，佢即係話，我有37000港幣，我就可以揸住10張微型嘅日經225咯，都唔係咁簡單嘅。喺倉底方面咧，至少應該遇到10張至20張啦。呢個係合理嘅。太少你守唔到。如果我講到可能係50張、100張咁樣，咁唔會有太多人主流啦，唔會有太多人會預留呢一個空間嘅，因為對於初頭1、2張嚟講，佢太過微不足道咗啦，個比例好似有啲唔合理啦。10到20張啦，你係有足夠能力去守，然之後你會覺得冇壓力嘅。當然越多越好㗎，呢個係一定嘅。咁跟住係本金，即係幾多錢啊？咁樣我覺得比較
唔影響你壓力個感受咧，應該係8到16萬港幣啦。你擺喺度做啲咁微型嘅嘢，你嘅防守能力又係咁高，你會覺得自己設定嘅量化交易都相當唔錯啦。咁你就可以小試牛都可以開始㗎啦。呢個係至少嘅門檻嚟嘅。因為佢第一張如果守去到第10張咧，帳面嘅虧損應該都唔細嘅百分比㗎啦。所以如果喺本金鬆動，你唔會覺得有好大壓力咯。量化又好啦，人手炒賣又好啦，最緊要就係嗰個壓力少，而量化肯定係唔會受到任何情緒影響㗎。因為佢觸發到你嘅條件，可能當一刻你係瞓緊覺㗎啦，你成交咗㗎啦，都唔出奇嘅。呢個好多時都會係咁嘅添。而且量化交易咧係唔會有猶豫呢一下嘢嘅，一觸發條件嗰秒或者嗰個毫秒，佢已經成交咗㗎啦。咁呢度我今日講咗嘅係我會點樣去選擇嘅市場，預留有幾多個倉底，有幾多個心理預備去入手呢一個市場同用呢一個工具。咁呢一度大家可以再討論一下嘅。下一次我會講點樣去設定一啲量化交易嘅邏輯。如果真係講咧，我就冇坊間可能大家都會喺手機嗰啲睇 YouTube 會見到好多廣告，都講緊好多人唔知有事定冇事啦。我淨係見到好多呢啲廣告講量化交易有幾成功有幾成功。我一啲都冇去參與過，冇探討過，冇詢問過。我淨係自己不斷咁樣去做咗好大量嘅回測自己個經驗又好，分享又好，心路歷程又好，嘗試咗真係極多次咯。我都唔知點講俾你聽，有幾多次，係好多次。咁可以俾啲意見我，或者一啲留言嘅。我係 NK225嘅 Andy。如果你覺得好嘅，係可以點讚啦，分享啦，留言啦。我會一路繼續出片嘅。如果你撳埋訂閱咧，你就更加之容易揾到我咯。好，多謝晒。